佢係機嘅。廚最麻煩就係佢哋成日咁樣走咧，咁有時啲廚師可能喺個廚房會扯旗噶嘛，咁你咁樣又揞到。咁其實經過一個禮拜嘅苦練咧，我而家切嘢已經快撚到撲街啊！係咪好快呢？所以事實證明，只要你肯苦練咧，呢個世界冇嘢係做唔到嘅。你睇下幾快！同埋我研究咗個青瓜片 challenge， 就係每日你可以切一下青瓜，咁你同你啲廚師咪可以鬥薄咯。咁厚啲嗰個就要去割包皮嘅，不過佢哋冇人肯同我玩嘅。咁你呢度係呢度第一下係一個 hanger， 跟住之後呢度收翻嚟輕磅住到，呢度咁樣撳住，咁樣啫嘛。其實冇用力㗎。同埋有時練完啲壽司飯咧，我都會食下佢，因為想睇下好唔好食啊。即係你嗰個質感咧，你要夠入邊鬆鬆地咁樣空心飯。咁你食咗你先知自己練成點咯。咁而家廚房入邊嗰啲嘢大部分我都識整嘅，即係譬如炸白蝦啊、炸雞軟骨啊嗰啲咧，煮湯嗰啲。咁其實大部分嘢我喺入邊都勉強應付到。咁但係出邊嗰啲就有排啊。同埋味椒鹽簡直就係廚房佬界嘅白粉啊！屌你上撚晒癮，我而家做緊個雕乸咁啊，仲要成日水溝佢哋同我一齊食啊！咁你可以見到我啲青瓜都仲係切得好撚閪啦。咁但係我最 proud of 自己就係我切完啲青瓜會食撚晒佢，做一個健康嘅廚師。壽司飯啊，依然日日都要練20粒啦。咁我最中意見到佢哋整呢個龍蝦刺身啊，即係都係我最中意嘅菜式咯。就係佢即係龍蝦刺身，咁佢嗰啲膏咧就會擠晒出嚟，再擠啲嗰啲蒜汁啊，咁然之後燒咗做一個好香嘅嗰啲膏，即係龍蝦膏嘅汁啊，攞嚟配呢個龍蝦刺身。咁我次次我都睇到扯晒，我會盡快學識整俾大家睇嘅，整俾大家食添啊！如果你想過嚟嘅話。咁我見同埋佢呢個都唔係好難咯，即係見佢都係起咗啲龍蝦肉咁去切咗佢一嚿嚿咁，然之後燒咗個蝦膏，應該比起壽司容易。我嚴正聲明，我係唔會偷食佢廚房嘅嗰啲炸白蝦。撲你個街！我唔知點解我啲 DJI 嗰啲片校撚晒 slow motion 喎，屌你全兩部影到我成個傻仔咁樣。我唯有配我最中意嘅香港 jazz singer Rachel 嘅歌俾大家聽。望住我呢個傻仔。I fall in love too easily. I fall in love too fast. I fall in love too terribly hard for love to ever last. My heart should be well schooled, 'cause I've been fooled in the past. Still I fall in love too easily. I fall in love too fast. 喂！咁另外一個好中意，即係成日睇得好入神嘅菜式就係呢個秋刀魚刺身啦。咁我成日覺得佢擺得好靚，但係應該好難嘅，我應該有排都未學識嘅。咁但係同埋個刺身魚食完呢，咁嗰條骨就會攞翻入廚房炸去俾客人做呢個炸骨咯。咁呢個就係我發揮嘅時候。屌我啱啱戒到好深喎！好深啊！我幫你止血啦，嗱咁樣我張牌一彈，咁咪冇事咯。影下我哋落場俾大家睇嘅，咁每晚我哋都會即係可能攞嗰啲漂白水同埋洗潔精加熱嗰啲滾水洗毛巾，同埋攞呢啲泡泡水嚟洗地啊！喂，幾時有妹豬翻啫？我問。聽日有咯，屌你啊！聽日唔翻啊嘛！唔係啊，聽日有珍珠翻啊嘛。我唔㗎，喂啊唔啱啊！點解唔啱？唔啱數啊！啱數呢個唔啱數啫。喂，可唔可以調？有冇啲妹豬戒？係咯，你識咁多人，你介紹啲妹豬嚟？冇
佢話真都辛苦，其實講真，佢都想放下假，你嗌啲妹豬翻嚟啦。咁我聽日要翻喎。真係要你想要女，唔得你又揾阿 Van 咁得咯。我要啱啊，唔得啊，我唔翻啊。一係叫阿珍翻少啲，咩啊？叫阿珍翻少啲咯。不過我俾我俾錢，錢，我俾錢啊，真叫佢唔好翻。咁係一早講咗喎。喂，其實得喎。得啊。對你老母真係撲街啊！我啲 DJI 嗰啲片全部變撚晒 slow motion 啊！屌你，全部柒撚晒喎！好彩我電話仲有少少剩啊！如果唔係我呢個禮拜乜都冇得睇。屌啦星，全部變晒啲傻笨柒嗰啲 slow motion 喺度，屌唔知做乜嘢咁樣喎，成個傻仔咁樣。唉，屌你老母！趁而家啲畫面咁撚慢，我一次過講埋啦。咁我今個禮拜就揾咗個嘉文教我，即係第二個禮拜啊嘛。咁個進度就係要整呢個卷咯，即係整個卷物啊。咁啊反卷、小卷呢啲係必須㗎啦。咁我就叫個嘉文教我咯。咁我之後咁我會打直啦。咁嗰啲即係嗰啲學習片段。咁但我唔剪晒出嚟啦。你哋想就去我另外嗰個 IG 學廚日記嗰度睇啦，詳盡版本。因為我驚你哋悶啊。完啦，咁啊依家就教你包卷，係啦，咁啊包卷其實最基本啦，加州卷、小卷你一定要學識嘅，係啦，咁啊事不宜遲啊，教咗你包加州卷先。鞋身見到嘅，呢個係個底，呢一個係個面，我哋永遠咧面呢邊咧唔會擺飯嘅，一定係擺個底嘅。其實擺飯咧有手勢嘅，呢隻手永遠都係綁住一條線，推，係啦，推到有多喎，有多嘅掹走佢，推落去，即係就開始慢慢收翻好啲窿窿啦。扶住一邊，兩邊，盡量咧要包到實嘅。第一步噴出嚟先，第一步升翻去度。咦係喎，第一下要見到仲有啲飯喺度。係啊，嗱，第一步咁樣見到嘅。第二步，如果你要打開呢個咧，你就要記住呢隻頭。你咪啱啱人哋指晒嘅，放住佢，係啊，放住佢。一下。兩下切卷永遠都有攞刀頭，其實都有分3 part，攞刀頭最薄呢一 part 去切，中間先，中間一 part，跟住拼埋，好一樣咯喎，咪8刀先啦，好再嚟多次，都係攞刀頭，因為佢夠薄就係啦，就唔會黐住啲飯。好，唉，柒撚咗。你哋照睇我呢個 slow motion 版本啊！屌你個老母！咦唔係喎，我試下校翻正常速睇下可唔可以變翻正常先，但係聲就應該冇，可能可以俾翻個正常速度大家睇。唉，屌你老母！咁我 VO 後補翻個心得啦。咁其實捲呢個反卷咧，最難就係你你要啲飯好撚平均嘅，即係你個飯係要。如果你呢個角落頭多少少，中間厚咗少少咧，記得你一捲就已經會好唔平均，同埋會爆咯。咁所以係要練到咧，同埋最難係啲飯咧，你唔係你隨心所欲就可以鋪平佢。有時佢哋有啲飯會黐實啲㗎嘛，有啲飯硬啲㗎嘛。咁你就唔係話你想好容易地鋪平佢就鋪到。嗱，你見唔見到呢個咧？成嚿紫菜突晒出嚟啊！就係因為我個飯。可能突得唔夠多啦，或者有個位厚咗，咁佢直接越推越多就越推越歪咁啊，突咗成嚿咩出嚟，即係成嚿紫菜出嚟。咁所以就係你要慢慢經驗咧，你多經驗，你就知道到底要幾薄啲飯，即係其實要薄啲係好捲啲咁樣咯。同埋你啲角落頭要鋪滿少少，同埋平均少少。你一邊多咗就會突咗出嚟嘅。係會有少少。係會有少少難嘅，即係嗰啲呢啲邊位啦。因為你控制到個力度啊嘛。咁好多時翻工好期待就係佢送貨過嚟咯，因為我唔係翻足成日啊嘛，有時可能3點先翻，未必撞到。但係佢一送貨嚟就好似有啲新玩具送過嚟咁樣咧，可能開心嘅。刀魚，秋天先有嘅。睇秋刀魚咧，一個腮夠紅。隻眼冇混濁嘅，個肚摸落去有彈性嘅，點到咧？咩嚟㗎？蜆，你整開嘅蜆咯。海膽，咁其實海膽咧點睇佢嚟到咧靚唔靚、新唔新鮮咧？啲刺，原來啲刺一定要叉晒出嚟嘅，佢唔會耷低晒，係啦，同埋佢係會喐下嘅。
係會喐一喐。見佢有個口有啲牙喎。呢個就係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佢成個時間係啦。佢呢個咧其實就係佢做食嘢啊個嘴嚟嘅，食海草直情咧就靠呢個位。係。象拔蚌咁其實日本嗰啲咧象拔蚌咧就細條好多嘅，比你可能打邊爐加拿大嗰啲。咁但係佢特質係咩咧？佢肉少啲，咁但係佢係彈性同埋呢個甜度係非常之高。係啊，咩？我有個好大膽嘅諗法，但係都係唔講啦。屌那星，我啲壽司飯好似攣極攣嚟攣去都去咗樽頸位咁啊！即係去到50分、60分，就唔知點樣再攣好啲，同埋越攣越大粒個屌那星。我又有個好大膽嘅諗法，不過都係你哋想知嘅 DM 留言問啦，留言問會好啲。This is not math。有冇人沉啊？有冇人見到嘉文師傅沉船啊？點解今晚係打大佬咧？今晚係打大佬，都係包場啫嘛，平時包場唔使咁樣啊。而家你3個都忙喺度仆街。轉頭你會知道點解㗎啦。轉頭你會見到一個熟悉嘅人喺度，你會明白點解咩叫打大佬啊！原來老細今晚翻嚟食飯，我第一次見佢哋3個師傅忙喺度咁。我完全我直情唔夠膽阻住佢哋，我喺度睇佢哋做嘢算。佢哋3個完全係無懈可擊地合作無間，我完全揾唔到位入啊！我諗我一入去就會阻住佢哋做嘢。我諗大家同我一樣都有一個大膽嘅諗法。呢個杯係唔應該屬於呢度，其實。下一步呢，就係啲飯要平均啲，因為而家就算雖然收咗啦，但係呢個位係肥啲嘅，呢個位薄啲嘅，即係要再平均多少少。就算 even 而家係冇爆卷，我突然間領悟到啲嘢，就我覺得呢，唔係其實呢，如果呢度啲飯呢夠鬆呢，攣嗰陣時個空間就大啲咯，係嘛？因為實咗之後冇空間走盞咯，所以就會爆咯，係嘛？其實係咪咁啊？即係如果我呢度啲飯咧好實嘅，壓到，咁我捲嘅時候，因為你熱咧，啲飯咪咯。哦，因為你正常自己擺嗰啲飯係唔會凍嘅。係。咁所以始終啲飯暖嘅一定係會好黏密到，唔會一嚿嚿咯。同埋如果你興飯，點解要炒散佢？就係你熱咗之後咧，佢都唔會有一嚿黐住咗。係。咁你練嗰陣時咪方便啲啦。嗯。哇！今次呢個勁正方形。咁我啊趁得閒就想即刻學埋個反卷，因為平時我見佢整呢個熔岩嘅唔知咩卷咧，即係燒到佢好撚香咁啊，咁啊好想學埋啦，即係可以 apply 埋啊嘛，即係你學完個反卷、小卷咁，你梗係學埋嗰啲進階啲嘅菜式啊，咁啊借啲嘢係咪？小卷啦，咁咧只要其實唔使太多飯嘅啫，仲係咪唔使鋪過張卷席嘅？我好料啦，咁就拎喺呢度。好，慢慢翻佢呢度，跟住過咗啲飯，咁樣收入去，做翻一個記到啦，一個正方形嘅，好啦，跟住再捲起個卷隻，一反，再推一嘢出去，一夾，一收，就係、係啦，跟住咧可以將好啦，咁就升起啦。呢個主要係咪都係蛋黃醬溝嘅？嗯。臨尾開始，即係嗱，你去到想佢臨尾有色咪近少少。好。原來佢叫天婦羅芥末熔岩葱粒魚腩卷啊！你睇下佢幾撚人？有錯請表，我應該冇記錯，好撚熱啊！可以中間切咗先咯。
係啊，係啦，跟住就將唔係另係啦，呢邊啱啦，跟住淨係去咗少少嗰個黑色位係啦，耶！睇手啊！好熱啊！跟住望啱啱呢個咧，我唔記得咗咩啊 fuck！唔使嘅，有得去啊，有得去係啊，慢慢轉。其實我炸得唔係咁好嘅，因為我唔記得咗要搖一搖佢，等佢唔好黐，所以佢條邊我要再切咗。不過我擠晒汁，你哋都睇唔到㗎啦，傻鳩。嗱，試下下邊，因為上面已經得㗎啦，上面出色啊，下邊未出色啊。下邊窿，上面窿添啊，可以再窿啲。唔係上面窿啊，呢度下邊。齊啦！夾周飛魚子啊！哇！好嘢味喎！屌你！即係做廚咧，難免就係我即係佢會攞個屎忽嚟磨我個賓州啦。咁我要好認真咁諗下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啊。咁就我諗我有少太睇得起自己嘅，其實都唔係咁快可以學得識嘅。即係第2個禮拜，你話要學到嗰啲學到出嘅卷物俾人，其實係冇乜可能。咁跟住然之後，但係下個禮拜就學切魚啊嗰啲咯，有少少期待。不過越嚟越攰啦，我嘅人生已經。咁啊，下個禮拜再睇下有咩好玩咯。